Hello，我係 Peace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台北，咁喺我身後咧就係台北車站啦。咁我想講咧，其實我都有好多年咧冇嚟過台灣啊。我諗喺香港咧，有好多人其實都會經常嚟台灣玩啦，因為個消費真係相對之下比較平之外啦，咁佢亦都係一個比較近嘅旅遊地方啦，咁所以係真係幾多香港人咧係會經常嚟台灣旅遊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就真係隔咗好耐都冇嚟過啦。咁嚟緊嘅影片咧，我哋就會同大家喺台灣食好多嘢，經過一啲景點咧，亦都會拍下俾大家睇。咁我啱啱喺機場就搭呢個捷運嚟到台北車站啦。咁依家首先我哋就出發去咗我哋嘅酒店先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咗信義區新光三越呢一頭啊。咁點解我哋會嚟呢度呢？而唔係喺酒店先呢？咁因為我間酒店房呢係要10點先可以 check in 啊，咁所以我就去擺低咗個行李啦，咁就直接出嚟去食嘢啦。咁嚟到台灣咁梗係食牛肉麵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哋今次呢就食啲特別啲嘅嘢，就係呢個溫體牛嘅牛肉麵啊。咁佢就係喺呢個新光三越 A4 嗰邊呢，就有一間分店嘅。咁我哋依家去睇下先。咁佢呢度有刺身牛肉麵、每日限量牛肉麵、經典鍋物套餐，即係打邊爐咁樣啦。咁仲有牛扒啊，或者牛肉湯品。好，咁我依家食呢碗呢，就係溫體牛嘅牛肉麵啦。咁溫體牛就係一個好新鮮嘅牛肉啦。咁喺湯完之後呢，咁就盡快去運去個鋪頭度，然之後呢就賣俾客人咁樣嘅。咁我就叫咗清燉嘅湯底啦，再加一個 Q 彈嘅板腱肉。咁你買完嘅時候，佢有個電子牌啦。咁你到去響嘅時候，你去攞呢。咁佢就會喺你面前倒啲湯落去嘅，咁就淥熟啲牛肉啊咁樣。但係你見到我攞咗去張台度食呢，其實佢啲肉都仲係好粉嫩嘅。啲牛肉咁粉嫩，首先試咗啲牛肉先啦。咁呢個就係溫體牛啦。佢有一個醬同埋一個椒鹽咧俾我去點嘅。咁但係首先試咗個原味先。首先嗰啲肉係好腍啦，咁因為佢係生咁樣去淥熟啊嘛，咁到依家都仲係有啲粉嫩嘅位置嘅，咁當然嗰個熟度就控制得好好啦。咁然之後呢個係板腱肉啊嘛，咁佢又係有肉嘅同時啦，咁佢有少少筋啦，咁佢嗰啲筋位咧係超級腍啊，所以成個咧佢係融為一體咯，即係嗰啲肉同筋係融為一體。試下點下個醬先，嗰個醬嘅味咧係有啲似甜醬再加啲辣味落去咯。咁隔離嗰個就係普通椒鹽啦，但係都試下先。睇下邊個配搭係最好食。其實個牛肉嚟講呢，我覺得唔點任何嘢呢已經係好好食咯。因為佢腍之餘呢，佢真係你喺咀嚼嘅過程呢，佢會慢慢滲啲牛肉味出嚟，係好淡淡嘅牛肉味。呢個清燉湯咧係好鮮甜，佢真係好似好純粹咁樣攞啲牛肉去燉一個湯啦，咁而且仲有啲葱味啊咁樣，我覺得幾好飲。個麵望落就好似係普通陽春麵嗰個感覺啦。個麵質咧佢都淥到啱啱好，係又唔係話好硬啦，又唔係話好腍，好適中嘅。我覺得成碗嘢最正，除咗嗰啲溫體牛之外啦，咁佢個湯真係好出色咯，係非常之清甜。我直情係想飲晒啲湯添咯。咁呢一碗牛肉麵就250蚊啦。咁雖然佢啲牛唔係好多啦，咁但係整體嚟講咧，佢個份量係足夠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。同埋始終佢係溫體牛啦，咁就係一啲非常新鮮嘅牛肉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值得嚟食幾次添嘅。嗰個牛肉味咧係真係好清香嘅，你唔會覺得係會有膩嘅感覺嘅。咁呢間御牛店咧，聽講佢哋自己有個牧場啦，佢哋養嘅牛咧就係叫做御牧牛。咁所以由自己嘅牧場啊，所有嘅嘢嘅控制到去埋鋪頭咧，一手都係由自己包辦咧，咁就確保係好新鮮啦。咁兩間鋪頭咧，佢現場都係有啲肉可以賣嘅。跟住食完呢個溫體牛肉麵，如果你係中意 Pokemon 嘅話，咁就可以順便行埋呢個 Pokemon Center 啦。咁其實佢就係喺新光三越台北信義新天地 A11嗰度嘅啫。咁我個人覺得個大細同涉谷嗰個差唔多大。咁同樣係有啲唔同嘅毛公仔，一啲模型仔，一大紮嘅迷你公仔，然之後都係有啲環保袋啊、背囊、水樽，同埋有一個嘢好似可以吊起個珍珠奶茶咁樣嘅東西。咁亦都有一啲台灣特別商品啦。咁例如毛公仔、襟章、吊飾，咁仲有真係台灣獨有嘅嘢啦。咁就係悠遊卡啦。咁就有2款嘅。中意 Pokemon 嘅話，去行下都幾開心嘅。好，咁我而家翻到嚟酒店啦。咁準備同大家嚟一個 room tour。咁呢個 room tour 咧係超級快，因為咧我呢間酒店係300幾蚊一晚啦。咁所以就係咁樣咯。好，咁首先呢度咧就係我啱啱企嘅位置啦。咁就係門口。咁其實轉個身呢度就已經係一張雙人床啦。咁其實呢度嘅空間好細嘅啫，就係一個正方形嘅房型。咁呢度係冇窗嘅。咁床隔離有2個床頭櫃仔啦。左邊嗰個下邊有個雪櫃。咁佢有2支水喺裏邊嘅。咁但係應該要收錢㗎啦。咁我自己都買咗一支水。咁呢度就係一個衣架。再隔離呢就有張台可以俾你做嘢啦。咁呢度有張凳。咁喺啱啱門口隔離呢就係一部電視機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同大家睇埋個廁所。我覺得個廁所咧都還好嘅，都大嘅，以呢個房型嚟講。
好，咁就係一個沖涼嘅位啦，一個企缸。咁左邊就有個廁所啦，有個坐廁。咁然之後就係鏡啊、洗手盆、風筒，冇啦，係咁多。咁但係我覺得冇乜必要咧，都唔使 book 啲咁平嘅房啦。咁因為同埋呢度咧係冇窗噶嘛，咁你會好似好壓抑咁樣啊。個空間又細喎，係咪先 ？Hello， 咁多位早晨。咁依家咧第二日啦。琴日我哋淨係去得少少地方啫。真係食咗一餐，同埋淨係去咗 Pokemon Center。咁依家一大清早啦，我哋就同大家去食早餐先。咁我哋依家要去呢間呢，就係叫做青木啊。咁我去嗰間呢，就係大安店啦。咁原本呢，我係諗住 book 南京店嗰間嘅。咁因為喺網上面呢，有好多人都係介紹呢間，而且有好多人介紹嘅時候呢，都係話因為蔡依林都有嚟食過啦，咁所以就更加出名啦咁樣。咁但係我睇佢啲嘢食嘅時候呢，我同樣覺得係幾吸引嘅。佢有一樣嘢食呢，係上面有個成隻嘅軟殼蟹啦，咁我係俾呢個吸引住嘅。咁所以今日就想同大家嚟試下啦。好啦，咁入到嚟呢，呢度就係一個比較有韓式設計嘅 cafe 啦。咁成個配搭配色呢，我都覺得幾舒服嘅。而且都幾適合打卡添，我覺得。咁喺門口呢，仲有個專係影相嘅位置啦。咁有張凳仔可以坐喺度影相。咁呢度主要都係食一啲三文治啊、漢堡、沙律、意粉咁樣啦。咁仲有一啲 risotto 啊。咁其中一個呢，就係我啱啱講話有個軟殼喺上邊，好吸引嘅嗰個 risotto 啦。咁呢度每一種嘅嘢食呢，我都覺得係有幾多唔同嘅種類嘅，即係你見到佢意粉嗰個位呢，都有好多唔同嘅口味咯。咁然之後喺後邊呢，你就見到好多唔同嘅嘢飲啦，係一啲咖啡類嘅嘢。咁仲有6種嘅甜品添。咁我啱啱就係嗌咗嗰個軟殼蟹嘅 risotto 啦，再加咗一個海鹽奶蓋嘅 latte。好，咁我哋嗰個奶油軟殼蟹 risotto 呢就到咗啦。咁我想象中同埋好似人哋啲片嗰個大細咁大啦。咁因為睇片嘅時候個感覺呢係真係好大嘅。咁但係呢，我覺得如果呢個愛嚟打卡呢都幾得意，因為佢真係成隻蟹呢趴咗喺個飯度呢，好搞笑。咁我哋試下個飯先。佢呢個呢係唔同平時嗰啲 risotto 啦，平時嗰啲呢係偏向好結身咁樣噶嘛，咁呢個就唔係嘅，咁佢啲汁都冇話好多啦，咁就唔係一撇咁樣啦，佢係比較啲飯粒比較分明嘅，佢裏邊有啲乾貝啦，然之後有啲葱啦，咁成個飯係香嘅，因為佢嗰啲乾貝呢帶咗少少嗰個海鮮嘅香氣啦，然之後佢嗰啲葱呢都係好香甜。感覺係清爽嘅葱啊，咁所以成個飯係香啦，而且佢唔會好多 cream 嘅。跟住睇下個軟殼蟹先，我咁樣切開咗佢之後呢，佢好似中間都幾多肉啊！哇，佢嗰個軟殼蟹呢係炸得好脆啦，然之後佢裏邊啲肉呢係好有水分嘅喎。咁味道方面，我覺得有少少偏鹹，可能因為佢原本呢就整咗嗰個炸粉呢係有味道啦。咁而且嗰個蟹呢，嗰個海水味係好勁，所以加埋之後呢就比較鹹咗少少。個軟殼蟹呢係勁鮮味咯，同埋佢有蟹膏喺裏邊嘅，都唔少嘅。食佢中間呢個位嘅時候呢，食到嗰啲蟹膏呢，哇，勁香濃咯！呢個有驚喜喎，佢唔係真係純粹擺隻軟殼蟹喺個飯度就做一個堅味嘢咁樣。佢唔係咯，跟住我哋試埋呢個海鹽奶蓋嘅 latte 先，咁都係平時 latte 嗰啲樣啦，咁我覺得幾大杯嘅都算，咁我哋依家試下先。呢個海鹽奶蓋呢，佢唔係好似平時你飲手搖店嗰啲嗰隻鹹度嘅，佢呢個係比較淡啲啦。咁配合翻個 latte 呢就好好啦，唔會搶咗個 latte 味。好，咁去下一站之前啊，我哋都嚟咗呢個中正紀念堂呢個位啦。你睇下呢個位幾壯觀，超級大。我諗大家嚟台灣最主要都係飲飲食食啊，行下街，咁就應該比較少特登去睇一啲好勁嘅建築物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每個地方實會有啲好勁、好特別嘅建築物啦，或者係一啲寺廟之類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一場去到嗰個地方呢，點都係要去下嘅。好，咁依家我哋去緊嘅呢，就係一間賣好多唔同酒味嘅 gelato 嘅鋪頭。咁如果中意飲酒嘅話呢，係一定好開心嘅。咁其實呢間同啱啱嗰間青木呢就好近嘅，喺附近嘅啫。咁如果有興趣食完嗰間嘅話呢，係都可以嚟呢度試下嘅。好，咁我哋到啦，就係我哋面前呢間好正商行。好，咁你見到有唔同味道嘅 gelato 啦。咁其實佢除咗酒味之外，都有啲抹茶
同埋台灣嗰啲代表啦，小玉西瓜啊、愛文芒果咁樣嘅。咁佢右邊就有6隻唔同嘅酒啦，咁就可以喺呢度慢慢試清楚嘅。如果你2球都係非酒精嘅 gelato 嘅話，咁就係160啦。咁即係如果你2球都係酒味，或者1球係酒味，1球唔酒味嘅話呢，咁都係180嘅。咁啱啱試完之後呢，咁我就嗌咗2個球啦，咁都係酒類嘅，因為係主要想嚟睇下酒類嘅雪糕啊嘛。咁跟住我就點咗白蘭地葡萄啦，同埋一個台灣18天啤酒。咁因為試味嘅時候呢，已經覺得幾特別，幾中意。呢個白蘭地葡萄呢，食落去佢係偏奶味重啲嘅，咁同埋有好少少嘅提子乾喺裏邊啦。即係你話食唔食到佢個酒，即係白蘭地嗰陣味咧？呢個就食唔出嘅。咁但係我想講，另外我嗌嗰個台灣啤酒咧，咁你係真係食得出啤酒嗰個香味咯。咁不過都係冇酒精嗰個感覺嘅。咁因為你做嘅時候佢都揮發晒啦，係咪？咁因為冇酒精嗰個感覺啦，咁所以其實咧，除咗啤酒之外，都唔係會幾食得出佢係酒咯。即係好似嗰個颶風嗰個咧，我都淨係試到颶風嗰個甜味。咁不過係好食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幾得意嘅。咁可以試下好多唔同酒整出嚟嘅 gelato 係咩味。咁因為喺出邊咧，其實都好少用酒整嘅雪糕噶嘛。唔係冇嘅，但係好少咯。咁但係最好食咧，都真係嗰個台灣18天啤酒。好，跟住我哋嚟一個人打邊爐。咁喺台灣咧有好多嘅打邊爐嘅鋪頭啦。咁但係當你一個人嘅時候點算呢？咁雖然佢哋有好多嗰啲一人火鍋店啦，咁如果我揀任食嘅話，我又會驚嗰啲肉會唔夠靚啦。咁之後就俾我揾到呢一間紅狗狗個人麻辣鴛鴦鍋啦。如果食任食嗰啲呢，我自己都預咗嗰啲肉呢係會唔靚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冇揀任食啦，我就揀可以單點嘅。咁呢間就有一個個人嘅套餐嘅。咁如果你多過一個人嘅話，咁就可以嗌個抽團啦。咁佢呢個人套餐369蚊都幾多嘢嘅。首先就揀湯底啦，然之後就揀有3樣小食嘅小食拼盤，跟住就揀1份肉啦。咁最後仲有個甜品跟埋嘅。咁如果唔嗌餐呢，你都可以單點嘅。咁就係你自己揀一個湯啦，然之後就逐樣嗌啦。咁呢度有王子麵啦，同埋可以另外嗌白飯嘅。咁呢2樣嘢都係任食嘅。咁嚟到呢，真係多㗎，唔係講笑㗎喎。咁個湯我揀咗鴛鴦鍋，拼盤嗰度呢，我就揀咗貢丸、水蓮同埋麻辣牛肉。咁跟住牛嗰度呢，我揀咗牛胸腹肉。咁啲牛肉食落去個口感係 OK 嘅。咁但係當然就冇乜牛味啦。咁嗰啲口感呢，就好似我哋喺香港茶樓嗌肥牛嗰啲口感。咁原來2個湯裏邊分別都係有啲料嘅。咁喺個麻辣湯底度呢，就有豆腐同埋鴨血。咁另外嗰個養生湯底呢，裏邊就有雞肉。咁淨係湯裏面嗰啲嘢呢都唔少啊。咁其實每樣嘢食落去我都覺得 OK 嘅，新鮮。咁但係最好食嘅呢，我覺得就係佢個貢丸啊。我平時呢係唔食貢丸嘅。咁呢個貢丸呢係好彈啦，同埋好多汁嘅。麻辣牛肉嗰度呢，佢就醃咗啦，咁就食唔到啲咩味㗎啦，淨係得辣味。咁但係就好腍嘅，好似我哋食嗰啲鮮牛肉咁樣。咁除咗佢個餐嗰啲嘢，我覺得係 OK 之外啦，佢個養生湯裏面啲雞肉呢都好彈好滑嘅。雖然佢俾啲嘢係多，咁但係呢我都未飽，咁就額外嗌咗一個芋頭貢丸同埋一個豬肉嘅。但係呢個芋頭貢丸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嘅。咁食飽啦，又加咗2樣嘢啦，咁最後都係總共598台幣啫。我覺得如果自己一個又想打邊爐嘅話呢，係可以試下呢間嘅。好，咁下一間呢，我哋就係去食日本嘢啊。咁其實呢一間呢，主要就係食三文魚嘅。咁我上網見到呢，佢啲三文魚呢係好大份嘅，好似好吸引咁樣，同埋 CP 值咧應該係幾高。咁其實呢間咧係我私心好想食，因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食三文魚。咁呢間個名就係叫三味食堂。咁呢度咧喺1樓嗰度就係佢哋切三文魚嘅地方啦。咁而2樓咧就係我哋食嘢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哋嗌完嘢食嘅時候咧，就會直接有個裝置送啲嘢食上嚟㗎啦。咁喺香港咧以前都有好多呢個裝置嘅。多數都係喺啲酒樓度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唔係淨係得食三文魚啦。咁呢度仲有啲日式串燒啊、炒飯、炸物等等嘅。咁但係呢度出名嘅咧就真係佢嗰個份量咧係好大，嗰個三文魚咧又大又厚。我同嗰部機咧拍埋一齊咧，你就知道究竟有幾大㗎啦。佢係同我個 cam 咧係一樣長嘅。你睇下，淨係魚生都咁長，成隻筷子咁長。咁全部望落去咧都係超肥美。咁就算係三文魚壽司咧，佢都係勁大嚿啦，你睇下。咁然之後佢係切得好厚啦，好大塊嘅。咁不過就係即係普通食三文魚啫，就冇乜特別。試咗個三文魚先，睇下佢肥唔肥美。咁我習慣咧就係 wasabi 咧係擺喺個三文魚上面食嘅。咁啊試下啦。佢係好新鮮啦，同埋嗰個三文魚味咧係比我哋平時食咧係更加重嘅，超正呢個。真係唔知點解咧，嗰個三文魚味咧係可以咁濃嘅喎，
好正呢個。啱啱呢一間其實我自己覺得就係一間好普通嘅日式餐廳啦。咁只不過佢有一個叫做噱頭嘢呢，就係佢有一個好大嘅三文魚壽司啦，同埋一啲好粗碌嘅三文魚腩刺身。咁我覺得如果係好中意食三文魚嘅呢，就會好啱咯。咁不過點都好啦，呢條片呢就同大家去咗食4間嘅餐廳，再去咗睇少少風景啊、建築物咁樣啦。咁我仲會去好多唔同地方咧揾嘢食嘅。咁就留翻喺下一集啦。今條片去嘅地方可能唔係好多啦，咁但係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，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